其實咧好特別嘅，即係咧有時我哋做 theatre 或者做 drama 嘅生 design 咧，我哋好多時候啲同學啊或者啲同行都係咧，我都唔敢講我特別離開咗，咁但係問題係大家都係聞雞起舞式啦，我成日都用呢個説話，即係總之聽到雞叫嘅，唔理幾點鐘啦，就舞兩下劍啦咁樣，隻雞唔會肯定未天光，瞓多兩陣天咁樣，咁其實就唔係嘅，即係我成日都同啲朋友啊學生講就話，即係其實我哋要保持一個，即係究竟呢個戲諗多少少，究竟你想做乜？其實好難嘅，即係呢一樣亦都係點解即係 design 冇得教嗰個原因。我諗 design 唔係淨音樂啦，其實燈光啊、舞台設計啊，咁其實好多時都係講啲 concept 啊嗰啲咁嘅嘢。咁你話真正係教嘅咧，其實係真係好少。唯一可以學到嘢嘅，其實就係睇得多。咁於是咧，你久而久之咧，你就知道人哋嗰啲即係啲套路係點咧，咁自己就會產生啲套路。我點樣講咧？即係有一樣幾即係成日都講咧，就係總之有我時會有啲生 Q 出嚟，即係點解我利用呢啲音樂啊，或者我作呢啲音樂咧？我通常都同導演講：哎呀，你冇問點解啦，點解我都唔知點樣答你，你明唔明啊？咁嗰樣嘢幾有趣嘅，即係因為嗰樣嘢係唔係一齊點講啊 parallel 咁去，咁然係或者咁樣講，我可以話好相似啦 similar 啦，即相似啊。總之係咯，呢個音樂幾好啊，即係啱呢個戲。咁呢個係純粹我同佢個戲或者睇 rehearsal 嗰個感覺，或者睇個劇本嘅感覺，同導演無關嘅。即係導演其實某程度上，其實有時有趣就係話啊。我創音樂出嚟之後，係咪等導演即係審批咧？所謂審批咧，其實我發覺近年咧，我發覺呢樣嘢唔係好 work 嘅，因為基本上其實而家你發覺資訊越嚟越發達啦，大家聽嘅音樂咧越嚟越多，咁基本上咧其實莫講話一個即係導演，就算我哋做搞音樂嘅，我哋都聽唔晒所謂嘅而家大部分嘅音樂嘅潮流啊，或者個感覺。咁我哋自己都 adjust 唔到 designer 都唔知要點樣處理咧？你點能夠期望一個導演會？當然佢會講話呢套戲我一定熟㗎，咁但係 OK，如果你諗住跟翻你嗰個戲嗰個你自己嘅諗法咧，咁你就講得好清楚俾嗰個 designer 聽啦，你要咩諗法？咁嗰啲就唔係叫 designer 㗎啦，我覺得嗰啲就叫即係執行者啦，即係執行者 OK，即係其實都唔壞嘅，尤其喺啱畢業啊，或者即係同一啲比較有經驗嘅導演合作嗰陣時候咧，其實呢個態度我都覺得可以。但係最唔好咧，我發覺人哋幾多新進嘅導演同埋新進嘅 designer 都有呢咁嘅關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即係佢哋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嘅戲搞緊乜㗎啦，咁佢又會即係以佢自己嗰個諗法，即係佢對嗰個總之就覺得嗰啲嘢可以咁樣啊，即係唔係好啱我，即係唔係好舒服啊咁啊，即係嗰啲咁嘅咧，咁就難搞啦，咁就會大家。即係唔會創作嗰個唔會再有新嘅嘢俾佢咯。咁我諗呢個係一個近年比較常見嗰啲嗬。咁我想問翻咧，譬如即係再仔細啲，譬如頭先你話你只係講咗科技，即係而家新啲就講電腦啊多啲啊。咁但係其實 exactly 譬如嗰個工作上邊，頭先講作曲可能以前你就係錄一啲 Q， 跟住頭先你講過係咪都做 DAT 再過翻落 OpenView 咁樣做。係。到而家可能你又要有唔同嘅喇叭、唔同嘅咪，唔同嘅即係嗰個演變，你可唔可以講少少其實個工作嗰個性質或者嗰個嘅內容？我哋嗰陣時候咧，其實就好簡單，因為一來咧，其實好有趣嘅。我不嬲都對嗰啲喇叭有興趣，因為當年文化中心我先講嗰個 CDC 嗰個逍遙遊咧，其實我本身係做 surround 生嘅已經，即係當年我見到個泳池咧大家好熟嗰個泳池咧，咁其實當年係坐兩邊觀眾。咁因為當年我哋係第一二個搞，其實正式係第一個啦，即係搞個 theatre 個泳池咁不如開兩邊觀眾啦，咁唔使諗最簡單嘅，乜都唔識嗰陣時候，肯定係做 surround 啦，就每邊一隻角喇叭咁樣就做錄音啦。咁但係幾有趣嘅，因為我做完之後咧，原來先發覺咧，當年係冇機器做一個4 track 嘅混音嘅，咁有趣啦。咁於是咧就文化中心咧就有嘅喎，原來嗰個咧而家你哋應該都識，應該係半寸帶。4 track， 哇！原來全香港只得佢哋有嘅啫，咁梗係借唔出去啦。最後就好複雜啦，唔知翻箱倒籠喺邊度抄咗一個4 track 嘅 quarter inch，咁咪做咗一個
一個喇叭，即係 surround 嗰樣嘢啦。幾好經驗嘅，咁當然梗係氹氹轉啊，surround 觀念會氹氹轉啊，向後轉啊，係嗰啲咁嘅嘢啦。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即係其實我好早已經對呢樣嘢有興趣，但係原來我發覺咧，隨住時日光陰咁過去咧，我越嚟越發覺唔重要啊！即係我而家都有搞嘅，有好多而家通常我哋用電腦咧，我都用電腦陰功。咁咧最慘就係其實我哋都係用最多係八個 track 啫，我都搞到好複雜啦已經都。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嗰樣嘢幫助唔大嘅，即係純粹係做得仔細少少啦，做得仔細少少。做得仔細有幾個好處嘅就係你會 flexible 啲啦，即係導演會開心啲啦。咁但係其實對嗰個戲嗰個整體美學觀念其實冇乜幫助，好不幸啊！所以我成日同學生講唔好太期望嗰啲咁嘅科技嘅嘢，因為嗰樣嘢未必真係好幫到你，同埋你都會要去嘅。好似你唔中意，我唔中意用電腦搞咁樣。畢竟我近年都搞得幾好啊，我都用電腦搞 QQ， 即係差唔多我都用電腦。咁啊冇咁多 Q， 咁但係幾廿 Q 而家都有啦，即係過百就應該仲未有。係咁咯。咁咧錄音咧，頭先你講就錄音，你係會出去錄，咁但係而家冇啦，已經冇啦。以前有出去錄嘅，咁其實我哋有啲倒會式咁啊，即係帶啲咪去人哋嗰度錄啊，咁啊然後錄完之後，然後就會方便，尤其是多樂器啊嗰啲，咁就會有啲。跳舞嗰啲咧，我以前係比較多啲，即係中意啲。咁啊 drama 不嬲就少啲嘅，即係真係出去錄嗰啲。咁通常都係電子咧，即係做嗰10年好多電子。因為嗰陣時方便啊，同埋 MIDI 流行嘅年代咧，好多我都用 MIDI 嚟做，即係做音樂。咁啊冇咯。就另外你講起啲原因，另外第二件事就係因為我做咗太耐嗰啲 MIDI 咧，即係聽咗10年嗰啲電之後咧，其實我幾唔中意啲電聲。咁所以其實我唔知人哋，我自己就係開始對嗰啲電咧開始討厭啊！即係基本上又係嗰啲咁嘅聲啦，都估到啦，即係都係咁上下啦。要揾人錄音，好似頭先咁講個 budget 都近乎唔可能咁滯㗎啦。咁於是唯有放棄啦咁樣。於是電得嘅就電下佢，唔電得嘅就揾音樂。咁係慢慢溝落嚟嘅，你明我意思？即係揾啲真樂器溝下啲自己作嘅電子嘢，咁啊溝下，跟住連自己作都抌晒。咁就變咗係咯，變咗全部都係揾嘅咁啊，幾有趣哦呢個。但係頭先我講翻就去美國之前就 Open View 嘅，其實去美國頭先你講1年啫嘛，即係1年就已經係 Open View 轉咗上去 MD。係啊，幾特別，幾特別。嗰個年代係一個好特別嘅年代。我成日覺得其實真係幾有趣嘅，即係唔知咧好巧合啊。因為譬如話我哋嗰陣時候。喺 AP 喺即89年畢業，咁香港嗰陣時我哋叫佢哋第一屆嘅，即係演藝學院啦，即係有戲劇學院，咁又會喎，咁跟住之後又第一屆，咁又去到美國，咁又係都係第一屆嘅Sound Design，好特別。嗰陣時候各樣嘢都有，同埋嗰陣時候好有趣，其實我已經學喺嗰邊咧，其實都喺紐約咧都有學一啲叫即係電腦轉接嘅，當然係4 track 嘅，咁啊牌子啊唔好講啦，好出名啦，嗰個叫 Peter 係啦，即係好出名㗎啦即係用啦，咁但係咧。翻到嚟之後咧，就一路咁樣，即係都有用開佢咯，好特別。係嗰個即係數碼係差唔多係喺嗰陣時候，亦都係嘅。part 我嗰陣時去美國，即係見到啦。咁真係學嘅，其實咧原來呢啲嘢咧都係自己買咗一套，跟住翻嚟即係買一套之後咧，剪下啦，咁就識咗㗎啦。即係好似而家電腦出 Q 咁樣，總之你有咗你就搞下就會識咗。咁啊係咯，就係咁啱，就係啱就係嗰個90年代嘅頭嗰陣時，就係成個科技差唔多轉啦，差唔多轉。咁你之後 Open View 漸漸淘汰，係啦，跟住場館都冇埋 Open View 啦，跟住而家場館開始 MD 都唔係好 work 啦，即係全部靠指意你出即係電腦，如果唔係冇㗎啦，即係而家出 Q 都越嚟越少，呢個就係啦，呢個就係科技嘅大悲嗰啲改變。咁咪咧，咪仲有趣，咪咧其實咧我哋個年代喺大會堂劇院咧，基本上係唔用咪嘅，即係用咪咧基本上係即係俾人恥笑嗰啲演員，即係基本上你連聲都唔夠，咁你嚟大會堂一個所謂嗰時叫即係正式嘅場地演搞乜咧咁樣，基本上或者你大聲啲啦，呢度冇人用咪㗎，你好醜怪咁，倒轉喎，而家基本上咧全部人都用咪喎。不幸地連我都開始咧要被逼都要用咪，因為咧原來觀眾嗰個感覺唔同。以前咧我哋基本上買啲最平嘅飛喺最後嗰2行咧，其實真係要豎起嘢先聽到大會堂劇院前面嗰啲人講乜，咁但係都聽到㗎，即係大依稀我哋慣。但係而家我知道係唔得嘅，即係基本上係啲人會投訴嘅。就算你唔使投訴，連導演都覺得頂唔順，即係話覺得聽唔到，喂唔關我事，我聽唔到係演員唔夠聲喎，係嘛？
當然大會堂嘅劇院其實改變咗少少裝修之後咧，佢個音響係比以前差咗嘅，即係個傳聲，但係就唔係差得咁犀利話，即係你用咪。咁但係大家慣啊，同埋其實如果你阿 William 都有留意，其實演藝學院同學仔其實大部分演藝嘅 show 啦，而家都用咪 even 喺嗰啲 studio theatre 嗰啲咧，就算係得個好少觀眾咧，佢哋都用咪，不過開到好細嘅音量，你明唔明啊？咁嗰樣嘢咧有咩唔好處咧？就係、連一專業演員嘅喺演藝學院畢業同學咧，都唔需要 project 啦。我記得以前我嘅年代咧，我哋仲有喺演藝學院仲有嗰、個露天劇場啊 ，William 就應該知嘅就，大家咧見到啲同學仔喺前面咿哇哇喺度叫嘅，朝早咧就喺度叫，喺度哈哈哈咁呼呼呼咁喺度叫嘅，即係我哋望落去咁勤力啊咁樣嚇，即係有人練下 fencing 啊，打下練下劍擊咁嘅。咁而家就真係一來嗰度已經改咗做 theatre 啦，二來就係、基本上同學仔都唔覺得唔需要project 㗎啦，基本上因為有咪幫到佢。倒轉就算你唔出聲咧，嗰啲導演咧都會要求你用咪㗎，因為啲演員就算你唔用咪咧，結果係完全聽唔到，或者部分演員特別細聲，最後都係被逼用咪，除非你唔揾佢嚇，你唔揾佢揾大聲演員咧，原來隨住年月光陰咧都少啦，真係大聲嘅演員啊，其實我留意到咧真係好少，通常一個戲如果10個人咧，最多1、2個、3個係大聲，其他啲真係一半咧係真係唔夠聲，佢哋出盡力唔係唔得，但係佢哋會好，我都好唔舒服咯，你明唔明啊？咁呢樣就係幾慘嘅嘢咯，即係其實我哋已經改變咗咯，除非可能已係用咪，如果唔係真係以後真係識 project 嘅演員咧，或者慣咗嘅咧，我諗越嚟越少咯，不幸地係嘛，所以唔用咪都唔得。但係以前係即係地咪都冇嘅。地咪都冇㗎，大會堂劇院就冇地咪咁幾冇。如果喺一大場嗰啲咧，即係話上環嗰啲嗰時劇院嗰啲咧，未裝修時咧，都仲有兩支地咪收下嘅。或者秀層都冇㗎，印象中秀層都冇，係啊冇嘅嚇。基本上同埋嗰陣時做嘅戲都合，我冇做過大會堂音樂廳，但係我諗嗰時係要嘅，即係如果係要嗰陣時咁大就要咯。咁但係我嗰時主要都係做啲因為倒轉啊，嗰陣時其實咧反而跳舞就會用大會堂音樂廳，大部分嘅戲劇咧其實都係揀秀層啊，揀演藝學院 Drama Theatre 啊，即係揀啲中小型劇場，好少有大。咁但係倒轉啊，而家啲戲哇嗰啲即係大劇院都做，咁誒唔同咗咯。同埋又係 musical 咯，即係佢哋會多，咁所以就 musical 更加冇可能啦，咁就要用咪。咁可唔可以問下咁有咪同冇咪原來對於即係演員嗰個演繹個方法有唔同啦。咁對於音響設計要考慮嘅因素或者即係嗰個設計嘅方法或者會唔會有唔同？有唔同嘅，咁但係嗰個唔同咧，其實都係啲好即係唔重要嘅嘢嚟嘅，因為最主要係有咪嗰個年代咧，其實倒轉咧，我哋個音樂咧，我哋其實係設計嗰個點講啊？音樂嗰個入邊嗰個內容多啲，就同埋嗰陣時候嘅音樂咧，其實點解以前我哋即係容易做啲就係咧，以前我哋30零挑一個音樂咧，大部分都係啲轉場。同埋一啲開頭頭先我講嘅生意費，我哋係唔敢佔佢嘅。你唔能夠想像一隻雀仔喺度唱嗰陣時，然後同一個唔係好夠聲演員係一樣聲。咁基本上嗰陣時我哋係唔會考慮。所以跟住我先講咗，一開都冇幾耐咧，準備收工啦。你明？尤其是細聲演員之前出嚟嘅前，一定要收咗佢。如果唔係呢隻雀仔就會大過嗰個係咯，即係嗰個唔夠聲嘅演員嚇。即係我哋嗰陣時就會咁樣考慮咯。唯一要問嘅就係呢樣嘢啫。咁所以我哋嗰陣時主要做啲轉場啊，好少會同佢爭。因為爭唔到啊，咁但係近年就唔係啦，近年就越嚟越多，咁就會係咯，即係其實你頭先問啲講法咧，其實好多時我哋諗個美學咧，好多時都偏向電影，即係電影就算後邊管弦樂團都好咧，前面都可以係一個好細聲嘅人講嘢嗰種美學觀念係一樣，咁但係其實嗰種唔係 theatre 嘅美學觀念嚟嘅，我成日覺得，咁但係冇辦法啦，咁大部分嘅 designer 或者嘅導演都會係以呢種作為佢一種美學觀念。即係用咪之後就會偏向一個電影嘅感覺多啲，因為佢音樂上咧已經唔再需要避忌啦嘛。任何因為雀仔聲各樣嘢都可以將即係搞到個 balance 咧，佢可以做得會比較好啲。咁但係相對嚟講咧，就對個音樂嗰個要求咧就唔會放得咁重。最重要係成個戲都有一個氣氛，有一個氛圍，主要係氛圍嘅問題。即係佢細聲講嘢，咁啲觀眾聽得好清楚。咁但係以前基本上其實好少好細聲講嘢，因為冇咪根本聽唔到，只係見到佢交頭接耳。
咁所以我諗係呢樣嘢叫所謂改變少少今次。咁但係當然傳統嘅戲劇係好少搞呢啲咁嘅嘢嘅。咁如果講翻，譬如喺個香港嘅劇場裏面，即係你做咗咁多年啦，其實會唔會我哋自己香港劇場都有啲唔同特色咧？或者你去到美國又睇過啦，即係我哋喺音響或者用個音樂上面有冇啲特色嘅咧？其實音樂上我就唔為意，即係會有咩特色。即係如果係特色嘅話咧，OK。如果特色嘅話咧，我可以咁講，大部分嘅 designer 咧，其實都傾向一面嘅。一面嘅意思咧，即係我唔講得實係邊一面啊，但係大家都好相似，大家都好相似嘅。咁嗰樣嘢因為兩個原因啦，一來就係大部分好多畢業嘅其實都係演藝學院嘅同學啊。又或者係做 theatre 嘅同學啊，因為咧有好多就算做 drama 嗰啲咧，其實佢而家自己都會設計音樂嘅啊，咁好多咧，所以佢哋大家美學觀念咧都好相似。咁就喺外國就唔同嘅，喺外國就好古靈精怪啊，即係嗰年如果所謂眼光多嘅就真係見到哦，原來咁都得嘅，即係好無厘頭嘅。好無厘頭嘅，嗰個經驗係好無厘頭嘅，咁都得嘅。即係我嗰時都覺得，我睇完真係雞仔嘢，好似我名咁，哇咁都得嘅，但係雞仔嘢走啦，咁睇完就走啦。咁但係就即係沉澱翻諗翻下，都幾有趣啊！我唔覺得呢個係一個唔好嘅作品，即係只係佢咁都得嘅，咁唔好理你中唔中意好啦。咁佢係咁做，咁我就知道可以咁樣做，學咗啲嘢，咁可能大家嘅諗法唔一樣，但係我都覺得係一個幾好嘅經驗。咁但係香港就冇嘅，香港其實大部分。音樂嗰個期望咧，同實際出嚟咧，其實差唔多。唔知你有冇咁嘅諗？咁上下啦，咁啊有一個幾有趣嘅觀念嘅，即係有啲人覺得好嘅音樂，即係好嘅 theatre 音樂咧，係好似電影咁啦，即係總之做完之後，觀眾都聽唔出嚟嘅，佢同嘅戲水乳交融咗啦。咁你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音樂？咁啊，亦都有第二個講法，就係話一個好嘅音樂咧，佢係會自己即係企出嚟，咁然後就係會令人會記得呢個戲嘅，咁你明我講翻啦，咁所以呢個係兩個唔同嘅，我覺得冇邊個錯壞嘅，呢個係兩個唔同美學觀念嘅係咯嘅唔同，咁係咯，咁當然導演就好想個戲水乳交融嘅，designer 咧就好想嗰樣嘢咧都係會突出少少嘅，咁呢樣嘢就要攞平衡啦，同埋睇個戲種，亦都唔可以話個個戲都要我突出，點就搞到古靈精怪，咁夠突出啦咁樣嚇，咁但係即係。好難講，要睇一個戲嗰個性質啊咁啊！我諗最重要都係要諗多啲咯，即係嗰個戲究竟應該適合咩一樣嘢，邊一樣嘢咁好。但係你啱啱講嘅呢兩個所謂極端，其實係一直以嚟都有㗎，即係講緊一定係唔關個科技事，或者頭先你講電影美學嗰個諗法，可能都未必關事嘅，係我哋因為我哋一直都係 APA 得一路人去嗰個諗法定係可能係咁樣講，其實所以我成日覺得即係而家嗰個戲劇越嚟越專業啊！好多無論係話喺嗰啲位啊，我諗入台時間表啊，即係入台嗰啲技術啊，嗰樣嘢咧，其實都係 APA 越嚟越即係有一個模式啊！即係頭先令我問我一樣嘢就係話香港特色，香港仲有一樣快，香港嘅 theatre 咧星期日已經閂埋檔啦，咁啊已經基本上已經如果係大場1000觀眾嘅，隨時已經係做咗。5、6千觀眾睇咗呢個禮拜，睇埋拆埋，哇！好得人驚，即係一個禮拜之內有5、6千觀眾睇埋拆埋，如果每1000觀眾5、6場嘅話，已經係滿，即係如果係吸引，即係好賣得嘅戲咧，咁已經5、千觀眾，但係一個禮拜，咁我諗喺外國就唔會，即係如果有一個咁賣得嘅戲咧，通常我哋都會耐啲，即係會長壽啲，咁同埋唔會咁快咯。咁但係亦都係由於呢個原因咧，所以我哋會走向嗰個制度嘅問題。即係我哋通常揾親嗰啲人咧，都係成堆都好熟㗎啦。咁而家大家都好熟習嗰個過程先可以去到咁快。咁嗰個就係嗰個問題，就大家一有呢個過程之後咧，無論喺演員又好啊，喺 designer 都好咧，其實大家都有一種慣性。呢種慣性係好難甩嘅，好難甩嘅嚇。你明我嘅意思咯？尤其是如果香港 active 嘅導演其實都唔多㗎，即係要所謂即係出名嘅導演咧，其實係數得出嘅。咁變咗咧，嗰啲細嗰啲咧又冇機會，即係成日有實驗。咁大嗰啲就猛咁做，咁於是咧結果就係順住嗰種方法去啦。咁最容易嘅方法就係頭先用電腦方法啦，因為基本上成個戲佔住個氛圍，尤其是而家有咗即係科技之後，其實好容易咁啊佔住佢，咁咪係咯。咁你所以有時睇完嘅戲真係，我唔知係水乳交融啊，定係根本冇做過，總之就完咗啦。
咁你亦都唔覺得有咩音樂，咁但係亦都有音樂嘅喎，但係亦都唔侵擾你嘅喎。咁係咯，呢個就係而家個問題啦。